嗯？誒，揾到乜嘢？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夜晚走出嚟啦！嚇咩話？夜晚走出嚟嘅動物啊！夜晚走出嚟嘅動物，咁佢叫做咩名啊？我唔知啊！螢火蟲。火蟲啊！係啊，個尾會發光。你又未見過真嘅係咪啊？遲啲帶你去睇。呢本書叫做咩名咧？請問 Anthea 啊？呢本書叫咩名啊？知唔知啊？講乜嘢㗎？呢本書？我唔知啊！你唔知啊？你話你唔？你中唔中意呢本書啊？你中唔中意呢本書啊？望住呢個，望住呢個。中唔中意呢本書啊？中意啊！中意啊？可唔可以睇下個封面係點樣㗎？可以啊！可以啊，好啊，睇下俾大家睇下。本書前邊點樣樣㗎？哦，咁樣。封面咧，本書嘅封面咧。哦，好犀利喎！你本書爹哋買俾你㗎？媽咪啊！哦，媽咪買俾你㗎，好靚喎！哇！你可唔可以讀個書名俾我聽咧？你識唔識讀呢個書名啊？唔識，仲未識喎嗬？你最中意邊一頁啊？請問你？你最中意邊一頁啊？呢本書？貓啊！貓啊，睇下得唔得啊？哇！你就最中意呢個啦。嗯，好喎，唔該晒。拜拜先。係啊。